試過一次個仔仔啦，真係默書可能攞到唔係咁好嘅成績嗰時，當時我真係好嬲嘅，嬲到我真係上去打佢。不過我控制咗自己，但發泄咗喺佢本簿身上，就搣爛佢本簿啦。係啦，本簿爛咗啦。歡迎大家收睇《尋找他媽的故事》。今日咧，我哋就請到另一位媽媽嚟分享佢嘅生命故事。咁呢位咧就係 Jenny 啦。我哋請佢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叫 Jenny， 我係一個2個孩子嘅媽媽。Jenny，如果諗下一啲形容詞啦，你會形容自己係一個點樣嘅媽媽咧？我係一個咧係好要求比較高嘅媽媽嚟嘅之前，但現在咧，我覺得俾小朋友佢哋嘅成長咧，就俾佢哋一個放鬆佢自己嘅空間去成長嘅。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初初都係一個係好比較惡嘅媽媽啦。咁但係因為我做嗰個行業啦、職業啦，俾我體會到好多嘅小朋友成長嘅時候咧，係需要多啲愛嘅。咁所以現在呢刻嘅我咧，我係覺得我要充滿就係一個愛嘅媽媽。咁應該都係有啲長時間嘅經歷。陣間我哋會傾下咧，點解會有呢個改變啦？我知道咧，你其實係好年輕就做咗媽媽嘅，以前即係比起我哋而家比較遲結婚嘅趨勢啦。咁你都係算係早結婚、早生小朋友嘅。成為一個媽媽對你嚟講係一樣點樣嘅事咧？有咩意義咧？初初因為都係因應自己唔係一個學歷高啊，或者一啲職業嗰啲嘅女士啦，咁我覺得當時我好想成立，即係自己想組織個家庭，咁所以嗰時咧都冇諗過話計劃點樣生小朋友嘅時間嘅。咁嗰時咧我都係真係年輕嘅，21歲結婚啦，23歲生大個女女啦，25歲生埋個仔仔啦。咁佢兩個佢嘅相差嘅年齡咧都係22個月嘅啫。咁所以嗰時對我嚟講咧，冇諗過係成為媽媽個感覺係點樣，但只不過係當中我個職業係因為即係教幼稚園啦。咁喺當中我見到小朋友嘅成長啦，好開心，所以我對小朋友係好中意嘅。咁所以嗰時我生咗2個小朋友咧。好得意嘅，唔係我湊大嘅，只係喺醫院嗰段期間照顧咗佢哋2個之後，就由佢媽媽同佢爸爸咧係即係陪住佢哋一齊成長。而我嘅工作咧就真係要返工之餘又要去讀書啦，又要去我嘅繼續去進修啦。咁所以當時我個媽媽嘅角色咧係調返轉係一個返嚟淨係望下佢哋2眼啊，睇下佢哋啊。同佢哋傾下偈咁嗰個嘅角色，長期去照顧咧，都係由佢嫲嫲去照顧佢2個成長嘅。咁當時你啱啱生小朋友，頭先你提到係23同25歲啦，即係我哋可能腦筍都仲未生嘅年紀。係啊，嗰陣時生小朋友，有咗小朋友，成為媽媽個心情係點樣㗎？當時係好開心嘅，因為一個小生命喺個肚裏邊啦，嗰陣即係感覺，咦，多咗一個嘅動力喺裏邊。當你係即係譬如做緊嘢嘅時候，你啲小朋友會喐噶嘛，咁嗰下踢下你啊，瞓嗰時去喐下，或者我工作上咁，其實我都教幼稚園啦，咁小朋友咧，我會將我個即係我教啲係2歲班嘅小朋友啦，幫佢坐咗喺我肚裏邊，我都試過㗎喺上邊，咁佢感覺就係覺得好得意啊，佢哋覺得點解一個大嘅肚墩喺度咧，啲小朋友，咁我覺得呢個 BB 嚟嘅。咁但係當時嗰個感覺就係更加開心，就係因為我就係將會成為媽媽啦。咁第一次成為媽媽個感覺就係好期待，好期待個小朋友即刻出世。咁但係當佢出世之後，覺得想佢到時間，因為我女女都好大個嚟㗎，咁即係好想佢變翻細個過佢哋，因為細個佢哋同而家咧係真係2個唔同個感覺嘅同佢相處。咁所以當時嗰刻個感覺就係非常之渴望，好期望快啲見到我個 BB 個樣。好多我啲同事成日都話：你出世見到 BB，佢有眼耳口鼻，你已經係好感恩㗎啦。總之你無論係乜嘢，咁啊係啊，第一件事一出世，姑娘都話：呢個 BB 係女仔啊、男仔啊，有眼有鼻，即係佢真係咁同我講。我嗰時好感恩啊，咁所以當時嗰刻個感覺就好期望、好期待 BB 出世。咁你覺得你成為咗媽媽之後，你有冇啲改變㗎？有啊，當然有啦。當時嘅我真係好似一個好惡啊、好 mean、好要求高嘅人啦嚇。咁但係當做咗媽媽嘅時候咧，原來樣嘢都要學習包容，要俾多啲愛佢哋。
有時真係好似我小朋友試過，真係喺佢個學習嗰個階段啦。咁當然你知細路仔咁去玩㗎啦。我話嗰時係俾佢哋去即係冇理去考試好咩好，我都俾佢哋玩。但係只試過一次個仔仔啦，真係默書可能攞到唔係咁好嘅成績嗰時，當時我真係好嬲嘅，嬲到我真係想去打佢。不過我控制咗自己，但發泄咗喺佢本簿身上。就搣爛佢本簿啦，係啦，本簿爛咗啦。咁跟住後尾經過嗰次之後，我都自己反思㗎，即係其實自己嘅小朋友即係即係我自己讀書唔係叻啦，但係明白小朋友個學習個講就可能當時嗰一刻佢哋未達到佢哋自己嗰個嘅情況，而去做咗要做嘅嘢。咁但係佢得到出嚟嘅結果唔係代表後期嗰個結果咯。咁所以我而家嘅我咧，同啲媽媽嚟講都係由佢幼稚園或者到小學到中學大學嘅成績，唔代表出嚟做嗰份工。好似我呢啲而家讀書唔多嘅，我就靠我自己嘅能力去掹車邊慢慢進修做到呢個嘅工作啦。咁但係都係講嗰句，我由以前細細個4年級到中五咧，我考數學唔合格嘅，但我考會考係合格咯。所以我呢個例子成日同我提醒我自己，同我身邊啲家長講，你哋唔可以係由細到大做苦嘛，一定要今次攞100分，嗱呢個考第一，呢個考第二，唔使㗎。你當時嗰刻到最後嗰個結果唔係一樣，唔係等於相同嗰個嘅情況出現。所以而家嘅我覺得。同啲家長講話，不如你哋俾佢玩多啲，同埋俾佢哋喺個愛，最緊要係愛咯。咁小朋友由細到大，點解佢咁親你愛咁錫咗？因為由細到大，佢知道你係愛佢錫佢，就唔係樣樣都好，一定要咁做，一定要咁做。我見到啲家長真係一定要佢咁做咧，令到佢個反效果出嚟啦。就有啲小朋友咧試過喺小學1年級咋離家出走咗。哇！係啊，細個好細個，咁話點解揾翻佢？因為個個都係單親家庭啦。咁但係我明白嘅，咁就媽媽就係太惡啦，對個小朋友。跟住後來即係揾社工啊，我哋都叫埋社工，我做埋社工去即係去同佢媽媽講。所以而家俾我真係喺呢個生活歷程裏邊個工作裏邊經歷咗好多，做翻而家個媽媽就係即係而家個我咧就覺得係而家我。要聽、接受、聆聽，同埋要用個心去對小朋友個嘅態度咯。嗯，你而家對仔女都好大個啦，即係我都算係由佢哋細個都識到佢哋而家啦，都出晒嚟做嘢啦嘛。係你其實喺咁長嘅時間裏邊，你點同佢哋相處咧？係由佢哋細個同而家會唔會有啲轉變咧？咁同埋咁長嘅時間裏邊啦，有冇啲時間係你仔女咧會令到你覺得特別窩心啊，或者感動？有㗎，細細個嗰時咧，就好似頭先我咁講啦，樣樣都因為我教幼稚園啦，咁樣都好似將學校嘅情景搬咗翻屋企，所以我個仔仔就話：媽媽你好長氣，媽媽你點解要咁樣？媽媽你我話原來係啊，原來我仔係我塊鏡話翻我聽，我睇唔到自己嘅，即係自己咧要提醒自己嗰刻睇唔到。咁當時嗰刻我就原來佢同我傾嗰時我係一個係好惡唔聽佢哋講嘢嘅媽媽嚟咯。我而家好惡咩？唔係啊，我覺得我要教過你哋，即係個心態，我要教過你啊嘛。以前啲人都話咩棒下出孝兒啊嘛，係咪？我唔係咯，我唔打，我唔會打，但係只不過我係不停咁囉嗦。佢就話我囉嗦，我長氣。我仔仔都同我媽媽，即係佢個婆婆講話，婆婆話媽媽成日都好長氣。咁我聽完之後，原來我喺第二個聲音翻嚟，原來我都係咁長氣嘅。咁我要提醒自己啦，就唔好咁長氣啦。咁到而家覺得佢哋窩心咧，之前2年前我有個大病嘅，咁我當時入咗醫院啦，嗰時都係好感恩嘅。我都而家話係信主下，記住要信主下先，主耶穌係好愛我哋㗎。係嗰時嗰下個心裏邊係天父啊！點知咧，我因為仔仔女女嗰時真係要翻工，佢哋知道我入咗院咧，佢哋即刻好緊張嚟探我。哇！當時嗰下我感覺就真係我啲眼淚係咁流。連我仔平時，你知男仔啊，好少我就係攬住阿媽，佢嗰陣時即刻攬住我，佢好驚我死。哇！我聽完之後，即係我啲眼淚就即係而家都開始想湧出嚟，因為多謝天父，真實係好恩典喺呢2個小朋友裏邊咧，俾我係好感恩嘅。佢哋而家識感恩，
我自從即係我覺得聽完我仔仔女老師話，阿媽你唔係咁樣，嗰時佢都係得3年級個仔，我女咧就係5年級，佢哋覺得夠我長嘅時候，我開始同自己講唔好咁長，唔好咁長，我俾啲空間佢哋。如果有啲佢哋要需要咩，佢就會同你去講，佢唔講嘅就唔好再煩佢。而現在而家嗰刻咧，我哋係點樣溝通咧？WhatsApp 即係 WhatsApp 你譬如你翻嚟食飯，翻完 thank you，咁就完噶，即係冇再問你幾點翻嚟啊嘛，唔好再問啦。咁但佢翻嚟，我到時翻唔緊要啊。總之而家嘅我就覺得佢而家現在仲生存喺地球某一個角落，我仲仍然可以聯絡得到咧，我真係咁嘅，係啊。係啊，生命唔係俾我嚟講，我覺得係好兒戲、好簡單，但係好珍惜你身邊每一個人啊、朋友啊、屋企人咯，同埋尤其是小朋友仔女嗰方面咧，你要同佢好似係朋友咁，唔好覺得你係個媽媽好惡啊！我揾錢養你哋喎，就唔好有呢個咁嘅態度咯。咁你同佢做翻好個好朋友咧，咁佢哋自自然然咧就會同你個關係非常之良好嘅。咁我哋頭先都講到你其實好年輕就做媽媽啦。咁其實喺你嘅生命裏邊咧，即係除咗做媽咪呢個角色咧，即係對你嚟講有冇啲其他身份或者你其他嘅理想啊或者興趣都係好重要嘅對你？我以前細個我好中意做老師，我就係做老師，我感恩我真係做咗我個老師呢個嘅工作。由細個我已經係想做老師，咁所以到大喺做媽媽之前都係。到現在都係，所以喺可能有時兩個身份好容易會混淆咗啊！咁翻工有時將工作嘅嘢帶咗翻屋企，咁你咪可以令到即係可能覺得令到自己唔同咗個身份，但係嗰一下你未翻嚟，個人會醒一醒咯。而家嘅有翻自我就係覺得我做翻我仔仔女女個媽媽，而又做翻我媽媽個女女，即係我呢個身份，我覺得。係雙重身份嚟嘅，即係我係想做翻一個又被人愛而又可以愛人嘅一個人咯，即係我想做翻呢一樣嘢咯。咁但係我興趣就興趣同理想我都感恩嘅，神都俾我真係可以做到我真要想做嘅工作，就係做老師咯。呢個就係我興趣同埋我嘅理想。咁我哋跟住傾下咧，你做媽媽過程裏邊有冇遇到一啲即係挫折啊，或者覺得好失落啊，或者可能係困難嘅時間啊？我感恩嘅，我係即係冇遇到呢一樣嘢挫折啊困難，因為全部程都係我由佢嫲嫲湊大兩個小朋友，而我喺工作上，咁工作上當然有好多挫折嘅，好多挑戰嘅，咁但係都感恩，都係喺當中。都有身邊多朋友啊，佢哋都係去輔助你，同埋即係返教會啦，教好多弟兄姊妹喺度傾訴啊咁。咁喺過程裏邊，我做媽媽嘅角色就唔係，我覺得自己唔大咯，只不過係一個渺小嘅角色。因為點解係由嫲嫲湊大嗰兩個仔一嚟咧，係佢個角色係大過我嘅。而我嘅工作，即係我個角色就係負責返工，工作揾錢去撫養佢哋。佢哋要讀書嗰時，無論佢讀啲咩書都好，點樣都好，再讀上去，我哋都話我同佢爹哋都係去 support 佢哋係啦，係去支持佢哋去。你去讀大學咩都好，得我哋去繼續工作。咁樣嗰時，我真係仲可以仍然繼續去工作嘅時候，咁所以個當時我覺得我冇乜感到係好失落或者係好挫敗，反而我覺得好感恩就係真係後邊好多支持就係真係神支持咗我，俾我可以行咗呢條路，俾我睇到係佢俾我嘅係冇揀錯冇做錯咯。頭先你提到話即係無論你嘅仔女佢哋即係讀啲咩啊，或者點樣繼續前進啦，佢哋嘅人生，你同爸爸都會去支持佢哋啦。除咗真係呢啲好實在具體嘅支持咧，仲有啲咩係你好想傳遞俾或者承傳俾佢哋你對仔女咧？我想話俾佢聽，其實因為佢哋個工作同我係唔一樣啦，佢比較接觸我諗佢係接觸對外界嘅人會多過我嗰份工作。而我覺得同佢哋講就係最緊要係有一個良善嘅心，真係唔好向唔好個方向去諗咯。其實好多方面，有時我嗰時就覺得係
過唔到每一關嘅時候，即係最失敗嗰時都有時可能喺工作上嗰啲遇到嘅困難啫。但係喺生活裏邊，同小朋友生活咧，我好想佢哋真係有組織自己一個家庭嘅。咁因為見到小朋友成長係好開心，雖然搞個小朋友唔簡單，佢哋嗰個嘅每日嘅成長嗰方面，我哋要睇住佢，即係你又擔心佢會病，又擔心佢可能學冇學壞，又會擔心佢識到啲咩朋友。但係現在而家佢哋真係都成年人啦，佢哋咁我都話好多樣嘢，我有時自己都拿住咁覺得唔好啦，都係放手佢哋自己。咁我好希望佢哋點樣成全，就係希望我哋個心係要正直，唔好去做啲唔應該要做嘅事咯。所以我覺得最緊要有愛，真係。咁你自己咧，你嚟緊即係人生嘅下半場啦，因為仔女都成年啦嘛，有自己嘅工作，你自己有冇啲計劃啊，或者仲有啲夢想想實踐？我計劃我繼續我嘅夢想就好想傳福音，因為我喺間幼稚園度邊教，我見到好多小朋友好多家庭嗰度媽媽，佢哋都心路歷程都唔簡單，好多都即係分享都話係好難啊，點樣當中係有想要求佢呢樣做得好，但係嗰一下調翻轉佢又驚傷害到小朋友個心靈。我話其實係啊，我現在而家我將來我就想同即係想都有期望想讀心理輔導嘅，即係我好中意同人傾偈，但係當中我未能夠可以去幫得到啲家長嘅時候，我好想俾自己就係咁，想讀多啲書喺呢一方面可以幫到啲家長啊。咁而另一方面嘅人生我嚟緊就係即係就嚟進入我要去退休嘅階段。咁喺當中我會覺得我要享受而家神俾我個前面嗰個嘅所有嘅美好嘅景象，因為嚟緊生命真係唔知道幾時會完結，因為唔係你控制，但係每一刻每一時你要去珍惜，同埋你要同你個屋企人啊同埋小朋友嘅佢哋嗰個嘅關係要係良好咯。咁所以話我嚟緊個人生，我係覺得係有咩夢想咧，我就係好想繼續佢傳福音之餘咧，我係去享受緊現在而家呢一刻我同小朋友嗰個關係係同以前真係唔同咗，係非常之好。咁我哋而家俾一個機會你咧，去同無論係即係你喺工作裏邊遇到嘅即係新手媽媽啦，又或者鏡頭面前睇緊呢個分享嘅媽媽，你同廣大嘅媽媽講一句説話，你會點樣講？我祝福佢哋要用愛同埋多啲嚟聽你身邊小朋友佢哋嘅心聲。有時小朋友佢講嘅嘢，喺你個感覺可能唔啱，但係可能對佢嚟講，佢點解要同你去分享咧？因為佢愛你，佢就係愛你媽媽。咁所以你作為一個媽媽，你俾翻多啲愛，俾多時間佢哋嚟聽佢講多啲佢哋心底裏面嘅説話咧，你哋個關係係非常之密切嘅。好啊，多謝你啊！咁啊，今日我哋多謝晒Jenny 嘅分享啦。咁我哋下一次尋找他媽的故事再見啦，拜拜。